早晨，早晨，歡迎各位益友全面進場。3月11號禮拜五朝早嘅第一節，我哋先去跟進下香港嘅最新情況。有兩單消息要同大家分享㗎。第一單消息喺前晚，太古廣場發生咗一宗無差別襲擊案，一名年輕男子襲擊一名70歲嘅阿伯。該名阿伯咧，至今都仍然係危殆㗎。而嗰名施襲嘅男子啦，原來就係一名23歲嘅運輸工人嚟㗎。尋晚就喺梅窩個樹落網。據講兩人之間係並不認識㗎。第二單消息喺尋日網路上邊瘋傳緊一條短片。原來喺一個嘅港鐵車廂裏邊一名阿叔咧，竟然間對咳咗一聲嘅後生仔係兜巴星過去㗎。好啦，喺講落去之前，首先就要呼籲各位益友記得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其實咧我哋喺尋晚嘅時候都有兩條嘅影片係發布咗㗎。但係由於香港時間已經係凌晨時分㗎啦，所以大家記得就要睇翻尋晚嗰兩條片啦。可能大家都未曾睇㗎，或者 YouTube 都係冇派出嚟俾大家睇，大家就可以揾翻㗎。好啦，講翻呢一節嘅內容啦。先講下就係喺太古廣場嘅一宗企圖老謀案啦。金鐘嘅太古廣場喺禮拜三晚就發生咗一宗嚴重傷人案。一名70歲嘅老翁遭到兇徒係箍頸同埋係踩面襲擊，面部同埋係頭部重創，情況危殆㗎。警方嘅港島總區重案組翻查咗天眼同埋係搜集情報之後鎖定咗一名23歲嘅目標男子。並且喺尋日晏晝去到大嶼山嘅梅窩，成功係將該名男疑犯拘捕。佢係涉嫌企圖謀殺㗎。警方其後就搜查咗疑兇位於梅窩嘅住所。警方喺今日嘅凌晨1點零鐘，用水警輪將疑犯押送到去香港仔水警基地，再由警車係押返警察總部扣查㗎。並且將一啲懷疑喺案中穿着過嘅衣物同埋係一對鞋就連同衣籃一同帶走作為證物調查。初步嘅調查就相信被捕嘅疑兇同傷者就並不相識㗎噃。警方就正調查緊佢嘅犯案動機。據了解嗰名70歲嘅老翁至今情況都仍然危殆㗎。呢一名被捕男子就姓黃，23歲，係中國籍嘅本地人。報稱職業係運輸工人。至於受傷嘅70歲男子係姓阮㗎。送院搶救至今都仍然未甦醒。講到呢度又有啲嘢要提出個疑問啦。咩叫做中國籍嘅本地人呢？中國籍就中國籍啦，係咪如果佢係攞住香港身份證嘅，咁佢就係本地人啦。到底咩叫做中國籍嘅本地人呢？我就真係不知所云啦。好啦，跟住我哋又睇下個案情究竟係點啦噃。原來喺事發之前受害人就喺個座椅上邊睇電話，間中亦都喺呢一個商場嘅公共地方休息㗎。現階段就未有證據證明到兩人係認識。亦都係懷疑呢名被捕嘅疑兇係有精神病嘅記錄。正了解究竟呢一名疑兇事發時候嘅精神狀況同埋佢嘅行兇動機。根據較早前嘅閉路電視片段可見呢一名嘅疑兇襲擊完受害人之後就曾經指罵個受害人嘅喎。警方又調查緊嗰個指罵嘅內容。其實呢一單嘢就相當騎呢㗎。如果兩人係並不認識嘅話基本上嗰個疑兇就係無差別咁樣喺個商場裏邊就襲擊一個阿伯。而且就趁住喺疫情嘅所謂高峰期間喺呢一個商場裏邊夜晚黑較少人外出嘅情況下就向一個無辜嘅阿伯施襲。呢啲咁嘅人一定就係要重罰㗎。當然啦，點解會構成呢啲咁樣嘅情況呢？係唔係喺疫情底下市民嗰個情緒係繃緊咗好多，
尤其是面對住非常嚴苛嘅防疫抗疫措施，再加上百業蕭條、民不聊生嘅情況底下，就導致到有啲人咧係 short 咗咧。我係強烈懷疑嘅。咁當然呢個人可能本身都有啲精神嘅問題㗎啦，再加上外在嘅環境影響，就促使到咧有啲人真係 short 地啦。其實 short 嘅咧都唔止佢一個㗎啦。比如話較早之前喺呢一個火車嘅車廂裏邊，有個女人咧就將自己嗰啲口水鼻涕抹落嗰個車廂嗰度㗎。後嚟咧就招致到4名嘅男女破口大罵，然後咧仲將佢啦係暴打嘅。咁嗰個女人固之然就係唔符合公共衛生啦，而且懷疑佢咧又係疏地嘅啦。照計就算你係咪疫情大流行期間嗰啲口水鼻涕一齊流好心就攞張紙巾嚟去抹啦，佢又抹喺個車廂嗰度咁好啦，打佢嗰啲咧又係躁狂嘅唔知躁狂嘅躁鬱反正咧就竟然一件咁嘅小事咧就牽涉到5個人咧俾人拉咗嘅。好啦，最新一宗仲騎呢，就喺呢一個嘅西鐵車廂裏邊一個中年阿叔咧就兜巴星過去一個嘅4眼後生仔嗰度，嗰個後生仔做錯咗啲咩咧？就係咳咗一聲咁大把啫。尋日網路上邊咧就流傳咗一條嘅短片。事發喺前晚10點半鐘，屯馬線往屯門方向嘅列車上邊當呢個列車駛到去荃灣西站嘅時候咧，一名戴口罩嘅4眼男就咳咗一聲，咳咁樣，咳一聲啫。OK， 我都多咗2聲啦。好啦，一名嘅大叔咧就不滿喎，拱咗佢一下嘅。4眼仔就問個阿叔啦：你做咩喐手咁樣？佢話你要睇下我部手機啦，係咪係咪陽性咁樣？反過嚟咧又斥責個阿叔啦：喂，你做人都唔好咁過分啦！好啦，講下嘢嘅時候咧，嗰個口罩當然啦就係滑落咗啦，然之後露出咗個鼻哥窿。好啦，4眼仔又繼續鬧佢咯喎：喂，我引到你一下嘅啫噃，咁樣。嗰條阿叔咧當然就係好不滿啦，又斥責翻嗰個4眼仔：你做咩手指咁樣？好啦，後嚟咧就兜巴星咗佢一下。好啦，4眼男見狀就企起身向嗰名阿叔咧就係揮拳。2個人咧就扭作一團，粗口橫飛。喺呢件事上邊咧，我就認為嗰條阿叔咧就肯定係做錯咗噶啦。先撩者賤嘛，係咪喂，實情喺個車廂裏邊聽到有人咳嘅，你又真係恐懼嘅，咪避之則吉咯。呢個咁樣嘅情況，我哋都喺個節目當中講過2、3次嘅啦。之前即係有啲人佢到而家呢刻仲係好恐懼嘅。咁你聽到人哋咳嘅時候，你梗係走噶啦，走夾唔唞添啦，係咪唔係噶喎，有啲人咧中意做架樑嘅，中意咧就走埋去啦，就手指拱下人啦，又或者咧攞起個手機走去影下人咁樣。呢啲係犯賤嘅。一嚟就充分顯示出根本呢啲人咧就唔係打從心底裏邊嘅恐懼，根本上咧佢哋就係好管閒事，借住防疫抗疫呢一個咁樣嘅幌子啦，嚟到去鬧下人或者係拱下人咁樣。第二，呢班友咧完全就係雙重標準㗎。喺新冠大流行之前，喂，車廂裏邊有人咳幾咁閒先至得㗎。一般人咧都當佢冇到啦，係咪先如果有啲人喂佢驚住染咗流感，咁行遠啲咯，係咪如果車廂逼嘅，咁咪擰轉個頭咯，唔好望住佢咯，好閒嘅啫嘛。以往有冇人話走去行埋去問下佢拱下佢咁樣係冇嘅，更加唔會有人戇鳩到攞部手機出嚟影咩鬼嘢先至得㗎。有個人喺度咳咗一聲咁好影。當然打交有人影咧，我就覺得係合理嘅因為打交就有人食花生㗎嘛。咳嘅你有咩好走埋去先至得㗎？有咩好控先至得㗎？咪傻㗎嗰啲人所以咧呢啲友咧就簡直係八公八婆嚟，我話嘅咁當然嗰個咁樣嘅4眼仔啦，俾人哋兜巴星咗一下佢咧就有所還擊，無可厚非嘅喎，係咪先火遮眼嘛我唔係話佢合理，因為咧佢俾人打嘅時候啦，如果佢還擊就有機會啦構成咗打交如果佢唔還擊咧，就肯定係呢一個咁樣嘅港鐵阿叔咧就衰晒㗎啦但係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作為一個後生仔又好難忍㗎，係咪先當然法律問題咧就唔喺我哋呢一個討論之列反正嚟到講咧，我認為嗰個咁樣嘅阿叔咧就完全係冇道理㗎啦。
其實我一直咧都呼籲大家唔需要咁恐懼，或者唔需要扮恐懼。喂，有啲人比如話嗰個口罩戴得衰啲嘅，咁啊點咧？係咪先啊？最多咪開口提一提佢咯，唔好攞個手機影人。喺外國就算有啲國家，即係比如英國咁樣，而家咧就取消咗喺公共地方嗰度咧戴口罩噶啦，絕大部分嘅場所都唔使戴噶啦。以往就算話要戴嘅時候啊，好多人都係戴到鬼五馬六噶啦。咁啊點咧？係咪使唔使影佢啊？唉，根本上又唔需要咁執着嘅，有戴就得啦，係咪先啊？咁啊，但係有啲人唔係嘅，有啲人出街咧又話帶兩個咁樣，咁唔緊要，你驚你咪帶多啲咯，係咪冇所謂㗎？咁但係就唔應該走去干預人哋，又或者人哋帶得衰咧，又走去鬧下人哋咁樣，最多溫馨提示一句半句算啦。如果我咧，佢根本上就唔會理嘅。唔係話我怕事啊，而係多撚餘啊嘛，係咪先啊？不過咧呢個話題唔多講啦，關於戴口罩戴得好唔好因為咧始終嚟講，香港仲有班人咧佢係好恐懼嘅咁啊等佢恐懼多一回咯，係咪到依家呢一刻仲恐懼嗰啲都係疏疏地嘅啦。你話一個月之前嗰啲人仲走去恐懼嘅，合理嘅，因為大部分人都未中，而家咧差唔多中咗一半人以上啦，係咪啊？好多人係瞞報嘅，唔好忘記呢樣嘢啊！而家個確診數字一定係假係流嘅，係唔準確嘅，係唔能夠反映事實嘅全貌嘅。嗰啲人仲走去驚嘅，我唔知係驚乜嘅。不過唔緊要，嗰啲人中意留言鬧我嘅，隨時歡迎咁啊，你咪睇下究竟我講嗰樣嘢係正確定嗰啲人恐懼嘅嘢係正確咯真金不怕紅爐火有道理嘅咧就經得起時間考驗㗎。好啦，咁啊跟住落去咧，我哋又睇下喺一個嘅 Facebook 專頁叫做公務員 Secrets 上邊咧，就有條咁樣嘅貼文喎。嗰個嘅報料人就聲稱話行政長官辦公室多人確診，咁啊某位高層咧就疑似要知情人士封口，咪希望越少人知越好，唔可以傳出去。而家特首辦嘅同事們都人心惶惶仲有咧不停傳出有喺禮賓府工作嘅同事都確診，但係新聞咧就乜都冇報，咁樣咧實在係對其他不知情嘅同事係好唔公平。置呢啲同事同埋佢哋嘅家人健康於不理，其實確診咪確診咯，起碼俾同佢共事過嘅人咧都有所警覺。講真呢一個郵局都有確診都唔開啦，點解咁多政府部門有確診又唔公佈呢？有啲部門係會影響緊公共服務都唔公佈。如果知道某部門多人確診，市民都會諗下會唔會暫時唔好去住啦咁樣。呢個咧就係嗰個報料人聲稱嘅情況，究竟真與假咧我就無從判斷咁最好咧就由特區政府自己出嚟啦解釋清楚啦每日都有記者會噶嘛最好有記者問下林鄭月娥呢單嘢係咪真。但係我想討論嘅一樣嘢就係話，喂嗰個人講到話即係呢一個知情人士咧要封口咁樣。如果有啲咁樣嘅情況嘅話，你批評特區政府係啱嘅，因為佢冇將個事實講出俾公眾聽。從呢一個角度嚟到講咧，係值得批評嘅。而且特區政府嗰啲高官咧，好似個個都有神功護體一樣噶。佢哋嘅司機秘書家傭紛紛咧都話係呈陽性。但係咧嗰啲高官自己又冇事嘅喎。佢哋咧就最多係做呢個密切接觸者。係居家隔離嘅啫，就唔需要啦，走去嗰啲咁樣嘅方艙醫院或者咧係要重症入院全部唔需要嘅喎，咁佢哋最多做密切接觸者，可以繼續居家工作嘅。問題就係，喂嗰個咁嘅報料人仲講到話同事人心惶惶又話置嗰啲咁嘅同事同埋佢嘅家人健康於不理，多撚餘啦，係咪啊？呢班柒頭皮係咪永世都唔出街嘅咧？係咪成日韞鳩住自己喺屋企嘅咧？就算係喺屋企一樣係唔安全，因為按照住特區政府專家顧問袁國勇教授所講，你喺屋企都有機會啦通過垂直傳播同埋橫向傳播係中招嘅，屋企都唔安全呢班人係咪成世唔出街咧？出街又唔安全，最好咧呢班人帶同佢嘅家人匿埋喺個深山嗰啲咁樣嘅山窿嗰啲咁嘅洞穴嗰度居住。住翻佢1年半載先至出翻嚟做深山野人啦，去仲人心惶惶，冇搞撚錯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用呢一個角度嚟到去批評咧，
我係唔會 buy 嘅，我亦都唔會陪你一齊恐懼或者散播恐懼。你質疑特區政府嗰啲高層要知情人士封口，你批評佢隱瞞我係同意嘅。你要質疑佢係咪因為佢唔將嗰個事實公佈出嚟，啱你質疑佢，我唔知真定假不過。但係如果你仲喺度講人心惶惶咧，係嘥氣啦，啱唔啱啊？有咩咁人心惶惶咧？請問講嚟講去呢個報料人咧就係唔想翻工因為佢講到話有啲郵局咧多人確診都唔開啦咁樣就一味咧就諗住點樣在家工作或者直頭咧就係關閉咗個部門，佢就等佢咧可以乾鬥人工。即係公務員有呢種想法無可厚非嘅，因為佢哋嗰啲咁樣嘅出糧咧就係按年資計算嘅啫嘛。佢做得好做得唔好，佢都係出嗰份糧噶啦佢都係跟 point 嚟到去跳噶啦，每年嚟到去加人工嘅咁當然啦佢有呢個想法就冇得好講係咪我亦都理解嘅最好唔使做添係咪？個個月有糧出，反正一日個政府唔破產嘅時候咧，佢哋一日咧都照出糧噶啦而且又宣咗誓咧，咩好講啫？冇得轉工噶啦即係所以就有啲咁樣嘅思維，但我認為都係不可取嘅，不思進取咪成個社會如果都係咁嘅時候，啱唔啱有啲人咧成日都仲喺個網度報料嘅，又話邊一個工作單位咧，哇好多人中招噶咯，但係個老闆咧都仲係唔肯俾其他嗰啲同事嚟到去停業嘅咁樣。首先第一樣嘢係唔係所有工種都適宜在家工作咧？如果係適宜嘅話，我做老闆嘅都會批准咧嗰啲同事嚟到去在家工作。因為外國嗰啲研究就早有發現根本上在家工作嗰個嘅效能咧係唔比起翻寫字樓工作個效能係低嘅但係如果有啲工種佢根本上係唔容許在家工作嘅話咁貿然走去停頓咗佢嘅話咧，咁到最終受害嘅一定就係個打工仔女自己本身嘅因為就算你係出月薪又好，出日薪時薪都好。一唔翻工嘅時候，時薪日薪就固之然係冇糧出啦。就算月薪一樣係會俾人扣糧嘅，大有人在。而家好多人喺上網嗰度求助咁所以咧，我一直都建議特區政府咧要再思考縮短嗰個隔離期噶啦。同埋就係話，當一個人佢已經中咗招以後咧，半年之內你唔應該再用任何嘅形式將嗰個人隔離。你要咧當咗佢係有抗體噶啦。唔能夠因為佢嘅同住家人中招，或者佢其他嗰啲密切接觸嘅人士中招，咁佢又再隔離，咁豈不是係無止境？個社會點樣運作好多中小企係會執笠㗎，根本上好多行業都已經係唔夠人手做嘢啦。你嗰啲咁嘅開地鐵係咪或者開巴士公司開跨國企業㗎，梗係頂得順啦。好多中小企嗰啲老闆頂唔順嘅時候點執笠咯遲早咧就會出現呢一個企業倒閉潮啦你話我話啦如果按照住而家咁嘅情況繼續運行多一兩個月嘅時候，好多企業係會執笠就會造成大規模嘅失業經濟咧係完全嘅蕭條即係咪想造成一個咁樣嘅情況咧？特區政府自己思考一下。好呢一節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